想置業大灣區唔知買邊度，先睇埋呢個項目先，走我哋去示範單位睇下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嚟到示範單位呢度啦。咁我哋先嚟睇下入門口會員崗位啦，呢啲儲物空間全部做到俾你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呢個智能芒啦，佢可以睇到下邊小區嘅監控啦，同埋全屋嘅家居智能啦。咁我哋先嚟睇下呢個洗手間先，洗手間咧佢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客房呢一邊，客房呢一邊嘅話就係一個全景嘅落地窗啊，俾到你噶，睇住出邊個景真係好正啊！咁啊，接落嚟再睇翻廚房呢邊啦。廚房咧佢係做咗一個傳統嘅 U 型廚房啦，都係帶咗窗嘅。咁呢啲位置咧都係預留咗俾你噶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翻客廳呢度啦，客廳嘅話係完美咁結合咗橫廳同豎廳噶，非常之滿分啦。呢一間客房嘅話，佢可以做工作室，可以做書房啦。咁你都亦可以做翻睡眠區嘅。主人房呢度嘅話，入門口呢個位置咧預留咗一個衣櫃俾你噶啦。咁我哋睇翻洗手間呢度啦，洗手間咧都係帶咗一個落地窗嘅，而且都係乾濕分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睇翻睡眠區域呢度啦，呢度位置咧擺個6、7尺嘅床都係冇問題噶。最大嘅亮點先嚟睇下個露台，噔噔，足11個平方嘅露台全贈送俾到你噶。咁再加埋我身後呢個5.6米長嘅露台都係贈送到俾你。咁我重點講翻一下呢個11平方嘅露台，未來你嘅快遞外賣都可以直接由無人機配送到嚟你屋企露台噶，而且佢呢個露台咧有6米嘅層高啊，空間感係十足嘅。咁樣嘅空中花園，你中唔中意啊？關於呢個項目嘅其他介紹，你哋可以點入我嘅主頁觀看嘅。